因為我嘅電箱已經2年咗，我就陣間換呢個新嘅電箱出泰國。泰國 trip 行開16日，休息咗2日，今晚終於去洗車啦。但係未洗車之前，我要介紹下呢個 battery Powerwood。所以我係用呢個 battery 騎行去泰國16日6000幾嘅。所以你哋買 battery 最緊要係睇起個 CCA 啊。所以 CCA 呢度 CCA 好重要噶，係可以同樣唔可以細啊，可以加大同埋同樣 CCA。如果可以加大就最好，唔可以細過原裝啊。總之係一定係同樣原裝或者大過原裝嘅 CCA 先正最適合啊。因為 CCA 係好似我哋去到清邁或者清萊，天氣比較凍係咪？我哋係靠 CCA 啟動嗰個 engine 嘅。OK，Powerwood 係 OK 嘅，用我 GS1300。OK，敬請留意下一站，拜拜。